咁跟住，但係到呢堆棉花啦。咁首先，呢個清潔棉呢，就係初生，可能頭大半年我哋都好神心咁樣幫佢用呢啲清潔棉嚟抹 pat pat 啊、抹面嘅。咁我哋嗰陣培魚就叫我哋呢，就準備2個盒咁樣啦。咁一個盒呢，就係貨抹 pat pat，一個盒呢，就係貨抹面嘅。咁就每一次佢要換片呢，咁就裝啲熟水落去啦。就再用呢個清潔棉呢去幫佢抹 pat pat 嘅。咁呢個就洗面啦。咁洗面呢，我哋就初初就係用呢啲，都係用 soft touch 嘅 cotton ball 呢嚟幫佢洗面啊、清潔耳仔啊咁樣嘅。咁呢個純棉擦巾呢隻呢，我就係我嚟幫佢清潔個口腔，刷牙咁樣，即係佢未有牙就清潔個口腔啦，有牙嗰陣就係我哋就用第2隻刷牙噶啦。咁有好多牌子啦，有萬寧牌啊，咩史詩樂啊。咁我哋so far都覺得 soft touch 係最好噶啦。